化妝30挑戰 Day 10，哇！呢支紅色粉紅嘢捽個鼻梁先，搽一搽啦，眼底啊，滲一滲啦，眼底啊，哇！呢啲係手工藝嘢啦，睇下大家明唔明啊？就摁一摁佢啦，敷翻雲層佢先啦，再滲一滲先啦，咁啊整翻個粉紅色嘅都係呢個係叫做顴骨位啦，係啊，再掃一掃咯，白晒即刻，哇！再爽爽敷啦，好廢咯，喂，繼續啊！呢個鼻頭位啦，就掃一掃顏色啦。呢個係陰影嚟嘅，係陰影啊。咁咧就係鼻梁位上高嗰度又係掃一掃陰影啦，下唇下低又係掃一掃陰影啦。咁成件事咧，成個芭比咁樣咯。呢個咁啊眼影係咪啊？眼影嚟計咧，咁啊就就係畫完畫啲粉紅色噶啦，係啊，粉紅色再夾一夾嗰個嘅眼眉毛啦、眼睫毛啦，唔好意思啊，再延一延長嗰個眼睫毛嘅尾端啦。咁大家見到好有神啦，係嘛？即係跟住咧就上唇個位啦，都塗咗少少嘅唇膏啦。咁啊個陰影會大翻少少啦。咁啊有啲叫做係欲仙欲死嘅一種嘅眼唇嘅顏色嘅感覺啦。顴骨位咧對女士嚟講好緊要。咁再最尾又再掃一掃啦嚇，成轉合啦。咁啊係一啲粉底啊，俾啲嗰個亮光嘅動作。見到其實係好 bright 噶成件事嚇，而家咧就算係燈光唔勁咧，但係你見到個顴骨位好係有光。